悲觀啦，眼見一代代咁過去。 圈入邊冇話邊個係大贏家。因為從來冇人贏過。大哥，曹生死咗。 我認為喺呢個非常時期，一定要揾個人主持大局，穩定公司。啱啦。呢個人就係你。係。總之，萬事都要小心。有時你見到嘅嘢未必係真嘅。公司冇咗你唔得，仲有好多嘢等住你做。 曹生嘅仇仲要你去報，你唔好咁啊！積淇，冷靜啲啊！你唔好逼我，你唔好逼我！我事